嗱，先講下點解會有今次呢一個嘅安排先，個目的係啲咩㗎？其實我哋都籌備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咁我哋當時咧都收到好多市民反映啦，因為啲2字3字頭咧，咁啊啲電話又驚宣傳電話啦，又驚詐騙電話啦，我哋同事有陣時打出又未必即係佢哋會接收啊，咁所以我哋咧就諗住由今就去處理呢件事啦，咁所以我哋由今日開始就好似你咁講啦，我哋陸續將呢個嘅來電顯示係轉做18285同18286字頭嘅，不過喺我哋網上又或者任何我哋嘅聯絡電話咧，個諮詢電話就冇變嘅，係純粹係個來電顯示啫。18285同18286有冇話係分咗唔同嘅醫院，或者分咗轄下嘅唔同嘅部門，有冇咁樣分嘅？兩個號碼有咩分別嘅咁？其實我哋18285同18286咧，咁總共會有200條線嘅嚇。咁呢啲200條線咧，咁我哋當然都會留翻些少空間啦。但係我哋整體都會根據我哋唔同嘅醫院咧，係分配我哋嘅號碼嘅。例如好似瑪麗醫院係1828511啦，又或者例如我哋屯門醫院會係1828559，咁我哋都係會有一個特定嘅號碼俾到唔同嘅醫院或者診所嘅。咁係咪換言之，今日起所有醫院轄下嘅部門打嚟嘅電話，我睇到就係呢兩個字頭，即係18285或者18286嘅電話打嚟嘅，一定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由於呢個嘅變化都需要一啲時間去處理嘅，咁所以今日開始我哋先有4個比較細嘅診所嘅單位，包括慈氏護養院啊、康復中心、介仁子康復中心、紅十字會同埋牛頭角創愛會診所開始嘅。而跟住落嚟，我哋都會一路咧咁樣會將唔同嘅醫院同診所轉呢個來電顯示。總共咧由今日開始會去到6月29號，最後係東區尤德夫人那打素醫院嘅。